又見到小弟個香港小師傅發明家 Jason 都係今日撳到嚟呢條片。小弟每個禮拜四咧就 update 一下大家咧，我哋有啲咩做緊啦，有啲咩做咗啦，同埋有啲咩貨係將會出啦，同埋有啲咩貨係爭你㗎啦。同埋我哋之後影片咧就唔會再分禮拜四、禮拜五㗎啦。咁我哋禮拜四咧就會出晒咧 First Day Update 同埋 Jason's Angle 嘅。如果有 Jason's Angle 嘅話，或者咧我哋嗰啲 Jason's Angle 咧，會分兩集啦。有時我太長氣啦，譬如我哋去大陸整車或者 whatever 有啲好 detail 嘅需要介紹咧，咁小弟就會分兩集嘅 Jason's Angle 嘅。咁我哋就即係我都明白嘅，即係你睇兩日，有時係禮拜四，有時係禮拜五，咁咧就係絕對唔 work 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將會改一下呢一個嘅，即係改翻去以前咁樣啦。我發現以前嘅 view 係多好多嘅。如果禮拜四咧，我哋就必須有 first update 啦。咁但係如果禮拜四咧，我哋有埋 Jason's Angle，就下面就會有 Jason's Angle 啦。咁如果冇咧就冇啦咁樣。咁不過咧，今個禮拜嘅 Jason's Angle 咧係會去翻禮拜五嘅，下個禮拜開始先至係禮拜四就出晒，因為佔遲嚟啦。因為今個禮拜我哋出呢個 Pocket 4P 嘅開箱啦，咁你而家睇我嘅影片係非常之清晰，非常之咁明亮啦。OK， 由 Pocket 3去 Pocket 4P 咧，咁我聽日咧嘅影片咧就會去講解下 Pocket 3。值唔值得 upgrade 去 Pocket 4P？ 但其實 Pocket 3其實都算係一代神機啊！其實我隻眼都冇 upgrade 過啊！其實睇下夠唔夠用咧，定係買部二手嘅 Pocket 3就已經 OK 咧？平平地其實都其實幾唔錯。定係我話喂，我一嘢頂配 4P 啦，梗係咪？咁我聽日嘅影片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嘅開箱啦。咁同埋咧，我相信好多睇我 channel 嘅人咧都 Tesla 嚟嘅，我都明白香港好多車房咧都好有限公司嘅，即係無論技術啊、地方啊，所有嘢咧都好有限嘅。咁所以咧，我就一直都未揾到一間除咗原廠，如果你有錢咧係非常之正嘅，係好多師兄話即係要換架12V 電，梗係去原廠換啦，幫你洗埋車添。咁我都係咁樣諗，即係唔好喺街換啊嗰啲，即係自己翻原廠換，佢仲幫你 check 一 check 少少嘢咁樣，我覺得 which is 係好嘅。咁但係喺香港，即係你揾到一間車房係整 Tesla 咧，係專業咧係難嘅，真係難嘅。好多師兄都投訴，其實我自己都揾唔到一間係好嘅。咁但係好彩嘅就係我竟然揾到一間珠海，佢專整 Tesla 嘅，我真正咧試用過係 OK 嘅，係我自己成程啦，係拍咗片啦，係睇住點樣整啦，睇住佢啲師傅嘅手工啊嘅流程啊，所有嘢咧係專業嘅，係真心專業嘅。你話係咪超級無敵宇宙咁專業咧？嗰個價錢，我覺得已經係超值，即係唔會好似原廠咁樣咯。即係佢首先佢唔會買到咁多原廠零件先啦。咁但係我覺得佢用嘅零件啦，用嘅所有嘢咧都係好嘅，同埋手工係 OK 嘅，跟進啲嘢係 OK 嘅。同埋小弟而家都係一個識用呢個 Tesla 嘅 Toolbox 嘅人啦。咁我其實最後咧都係自己因為我嗰日心急啊，咁我嗰日心急咧就冇調好晒成個 Autopilot 啦，咁我就翻嚟香港啦。咁但係蹬兩蹬咧就鬆翻啦。咁不過咧都即係我而家都可以 access 到呢個 Tesla 嘅 Toolbox，咁我亦都自己咧識調 Autopilot 㗎啦。咁我真係覺得 Elon Musk 真係不得了，即係點解你10幾年前已經諗呢樣嘢係根本嗰架車唔係車嚟咯，嗰架車係機械人嚟咯，嗰個係 Tesla Bot 嚟咯，我想講。即係嗰個你校準所有 radar 啊，所有嘅嘢，所以其實佢係講得啱嘅。即係有雷達係麻鬼煩嘅，即係你少0點幾度咧已經爭少少。咁 camera 就容易啲去個 tolerance 啊校準啊，再用 software 再調啊，咁係容易好多。咁所以我覺得係如果你大家師兄們。喂，我 Autopilot 佢成日話即係 unavailable 喎，咁你可以 inbox 我 IG inbox 我睇下點樣可以幫你整啦。咁我已經有晒架撐，我已經有呢個Tesla 嘅 Toolbox 咁可以幫你整啦，就係咁樣啦。不過咧，小弟會開箱，唔係小弟會介紹。咁我諗嗰個車房可能會分2日，因為都比較長少少，係啦。分2日去講成件事啦，咁其實係真係幾唔錯嘅。我之後都會同老細有啲即係睇下會唔會攞到啲優惠俾大家啦，睇下點樣啦。就係咁樣啦，即係有人問我攞先至再問老細攞啦。係啦，咁同埋咧呢個Summer Campaign 咧，我哋咧就你密切留意，我哋係會有 Summer Campaign 嘅，因為而家準備緊一啲marketing 嘅 material 啦，準備緊一啲係會有都幾唔錯嘅優惠嘅。咁但係大家都 keep 住買嘢，唔該，即係喺香港咧，即係做設計真係好難撈嘅，大佬師兄。同埋咧，記住去下即係
香港嘅零售店啦，呢個豐澤大佬啊，我都知道佢俾京東打運，但係我覺得京東又唔係真係好平一啲嘢，同埋係冇呢隻嘢賣嘅 ，OK？ 咁所以咧你要去豐澤買，咁同埋呢個嗱，真係俾你睇下，我呢個 Pocket 3啦，Pocket 3，用個 Pocket 4P 嘅Zoom 啦，睇下，哇幾正，邊個設計嘅呢個咁正嘅座咧嚇？可以咁樣，哇，係啦，你可以咁樣冚埋啦，咁亦都可以即係你可以試用啦，係啦，去呢個沙田咧嘅新城市廣場咧嘅豐澤咧，你就可以見到呢一嚿嘅 demo 係咪好靚咧？即係因為係我設計㗎嘛，咁所以真係計好啦。咁跟住仲有係啦，仲有最勁啊！所以多謝上個禮拜咧好多嘅兄弟啦，好多嘅師兄啦，佢哋係好俾面出席小弟嘅一個co-work 嘅一個 event 啦。就其實呢個 Super Band 15咧，其實係我係想同佢哋 co-work。其實 which is co-work 呢樣嘢咧，係我 day one 08年嘅時候咧諗 think 呢個 idea， 其實已經係咁樣嘅。而去到10幾年之後咧，我係冇忘記呢樣嘢嘅，我繼續就係 keep 住咧係 keep going， 係繼續做co-work 啦。我想同啲傳媒啦，同即係我都多謝開名多謝佢哋啦，多謝飛機叔叔啦，阿聰啦，跟住 Anson 啦 ，Anson 帶埋 Daniel 過嚟啦，跟住六尺龍友啦，同埋 Price 嘅 Aaron 哥嘅，都多謝佢哋啦。咁有啲師兄佢原本上嚟嘅，但係即係嗰日即係突然有啲工作要做，咁就嚟唔到啦。咁好多謝佢哋不斷俾呢嚿俾唔同嘅意見俾呢個 Super Band。咁我希望係可以咧做一嚿嘢出嚟，係即係係一齊去 own 呢件事，即係唔係淨係我 Jason 呢個 design， 我係會聽你哋嘅意見。而咧我亦都你哋 join 個 developer 咧，呢個名咪即係個名嘅，呢個 developer 呢個 tier 嘅 membership 咧，其實你哋係可以預先購買，用一個真係好成本價啦。呢個係完全 3D print 啦，全部都係人手生產，係高級嘢嘅。咁咧你可以用一個搶先嘅名額可以去買到呢件嘢啦，亦都可以咧用一個好正嘅優惠價去買到呢一件真係好珍藏嘅每一嚿嘢，即係每一嚿咧都係我 ICE 咧上次喺虎門帶落嚟嘅，因為而家我偉大祖國係唔俾咁樣寄啲咁樣嘅尿袋落嚟嘅，係啦，因為未有安全認證嘅尿袋佢係唔俾寄嘅，不過其實係非常之安全嘅，就係咁樣啦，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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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大家非常之關注嘅 Super Band 20啦，3C 嘅申請咧係而家係已經嗰啲咩熱烈乜乜乜爐火純青嗰啲咁啊，差唔多即係總之已經係就嚟咧，我哋可以有 3C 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嗰個 Super Band 2萬啦，咁我都係不斷喺度努力緊申請個 3C 啦，咁 3C 其實係好多嘢要搞啦，咁我哋都係搞緊啦，咁所以大家期待已久嘅 3C 咧係將會有噶啦。就係咁樣啦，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咁今日咧就係嗰個Jason's Angle 咧都仲會係禮拜5，所以聽日記住睇我 Pocket 4P 嘅開箱。咁同埋嚟緊咧我有好多嘢開箱啊，都多謝 Chidi 啦 ，Chidi 咧佢又送一部未到嘅一部Chidi Max 4啊，佢有部最新嘅 Max 4要送俾我啦。咁跟住有一個我見到一個風扇咧。我真係覺得係人類偉大發明。我揾風扇喺度，俾大家 show 一下。我真係會開箱。我睇到嘅時候，噔咁樣喎，係咪好勁啊？咁所以咧，同埋講起風扇，小弟咧嗰啲developer 嘅 member 咧，其實你6月嘅禮物咧，我即將會送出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密切期待啦！嗰嚿嘢都幾正嘅，小弟設計同 Muji 嗰個風扇去做一個add on 俾佢啦，就令 Muji 嗰個風扇咧又靜啦，又都 OK 涼嘅，唔係超涼 OK 嘅。咁一把 Muji 嘅風扇咧，令到佢掛頸啦，同埋可以即係充埋電啦嗰條線，咁係非常之咁正嘅，就係咁樣啦。好啦，多謝繼續支持我哋香港設計師同埋發明家，再見，拜拜。